大咩大？我叫大人啫。人咩人？大人叫得唔啱啊？叫就得，啤唔得。我啤咩啤？你啤我都啤。你唔啤我，點知我啤你啊？我大人啤你賤人得，你賤人啤我大人得。哼！我堂堂一個舉人，你叫我賤人，我要告上朝廷。賤人，賤人，賤人！大人，你咁講就唔啱啦。佢話晒都係朝廷陰你老母！吓，你唔可以喺公堂之上。封你老母！大人，唔使用到老母咁盡啦嘛。盡你老母個老母！你仲唔係賤？我今日身為八府巡按嚟重審呢件案，都未人傳召你啦，你行出嚟俾我鬧啦！你係咪犯賤？係咪？你自己講係咪犯賤？你咪走！仲話高手真。我未叫你啊，企出嚟，一係作賊心虛，一係身有屎。你講下你係咪？我同啲街坊一樣嚟睇熱鬧嘅啫，不過企出咗少少，最多咪企翻埋去。講唔得，企翻埋先講，企翻埋先講。黃先要來，黃先要來，企，到咗，吹啊嚇！咬我食咩啊？哎死啦！企咗出嚟，哎又企翻入去，咬我食啊嚇！彈出彈入喎，打我一巴。好啊！而有落面聽住噶啦，佢叫打我先打噶咋，真係。有啲咁嘅嗜好啊，咁大個仔都未聽過。比賽正式開始，一嚟大聲就好似一隻猛虎出籠咁樣啦，拳來拳往，腳來腳往啊！哇！擰轉面，佢想點啊？一定有詭計。拳腳方面，你點練都唔係大仙嘅對手，所以我今次教你嘅係中國古拳法裏邊嘅最高境界——心理戰術。喺呢個月裏邊，我哋日日吃喝玩樂，玩得越高興，大仙佢就越懷疑。成個月嘅鋪排，再加上你而家用個背脊得住佢，我擔保第一個回合，大仙絕對唔敢埋你身。分明想引我埋去，不過我冇理由驚佢嘅，點都要頂硬上啊！大鑊，唔通拋佢唔到？仲唔打佢？呢鑊玩死我啦！下邊講下嘢啦！佢兩個都唔喐，講條毛咩？所有 camera 對住衰鬼地，兩個同我講到最精彩為止。唔係有咩炒魷魚就買好殺死你兩個。真係唔曉講啊！超毒啊！倚天屠龍記唔識講都要講啊！講啦，講嘅。麻煩啦，頂住獅王真老味，金毛獅王唔係大師兄突然打出一招空洞派鎮山絕學七傷拳。所謂一練七傷，七者皆傷，呢鑊真攞命啊！我知啦，講到咁嘅啫，老師。啱啦，就係咁啦，繼續講落去啦。張無忌啊，唔係外賣仔，不慌不忙，雙掌運圓成盾，使出乾坤大挪移，將七傷拳威力化解得。出到乾坤大挪移，外賣仔連消帶打，大喝一聲，霎時之間擂台鬼影重重，成個場都係外賣仔嘅身影。大師兄根本冇辦法分得出邊個先至係外賣仔嘅真身。只見大師兄眉頭一皺，計上心頭，左腳揼地，大叫一聲：老師公大顯威靈！原來佢飆起同上嚟噃。仲有大師兄嬌喘一聲，倒咗外賣仔嘅懷裏。呢個時候，大師兄眼如眉絲，濕潤嘅雙唇微微張開，口中噴出有如蘭花一樣嘅香氣。妹，得噶啦，唔讀啦。對住如絲尤物，佛都會動心啦。外賣仔一手抱腰，另一隻手偷偷地從大師兄衣襟滑入，喺佢豐滿嘅雙峰附近，周圍任意遊覽。而大師兄嘅欲火再也控制不住了。你個冚家你收聲！忍咗好耐㗎，你講咩啊？邊個兩粒的啊？邊兩粒的啊？大佬啊，我都唔想㗎。咁你入邊喐，我又要講，咁啊好難做㗎喎。你老母你點做旁述㗎？信唔信告你老母啊？佢鬧咩老母喺呢度啊？嚇！你個臭街啊！好彩咪鬥俾面。咁係啊嘛，佢老母喺度亂咁鬧唔係啊嘛，大家揾食啫嘛，你揾食我揾食啫，你咪咁啫嘛。少佢啦，咩啊？同你講法啊？揸住我，第一個回合完。仲未到過年啦，咁快燒炮仗啊？唔係喎，好似槍聲嚟嘅喎。係都假嘅。假嘅？唔係啩？門都爆晒喎，啊？你驚咩啫？家陣道門爆咋係嘛？唔係你爆就得啦。
你了解唔了解啫？誒，做咩事啊？嗱，到我爆啦，假噶啦，痛唔痛啊？痛啊！咁即係證明係佢哋試緊你啦。咁又唔見試下你？你啱，我哋走。忙咩啊？過嚟啊！等緊你啊！呢個時候打靶都有嘅，揾路行。唔使，到啦。喂，都幾重手喎。喂，做咩事？做咩事啊？冇嘢。冇嘢，你都講得出口嘅。喂，而家我有嘢喎。喂，咪喐啊！我哋有咩講清楚喎？得㗎啦。007，親自簽字承認，走私販賣國寶，罪無可恕，無需審判，即時槍決。翻去。嗱，咪住先啊！我冤枉噶。嗱，咪住先嗱，我冤枉㗎，我根本就冇偷睇到國防機密。你哋做人要有啲良知先得㗎，係人哋知道我盲㗎嘛。你哋居然屈一個盲人，話佢偷睇國防機密咁離譜！屌！各位手足，我同阿陳局長都好熟噶，間唔中去飲下茶添噶。咪住啊！我老豆就係陳局長，你殺我，我叫佢殺翻你㗎！預備，哥，冇啊！我咁靚仔，我想死啊！呢個條街啱得你咁樣衰，死得好啊！下一個。30年嘅苦練，今日終於大派用場。預備，想殺我鐵腿水上漂，冇咁易。預備，行刑。馬太福音第27章，這時候賣耶穌的猶大看見耶穌已經定了罪，就後悔。打牌。好啊，打邊打？你而家做乜嘢啊？佢巴呢場打牌。你佛抄聖經舊約加新約一致。做咩啊？做咩咁認真㗎？你話打牌嘅？遲幾年先啦，本嘢咁厚，呢1-2年你莫講話打牌啦，打飛機都唔得閒㗎。咁點得啊？講翻後悔嘅猶大，佢將個30塊錢掉咗喺聖殿嗰度，走出去就吊死咗。咩事咁抵唔可以走去死啊？唔通你認為出賣耶穌嘅猶大係好人？猶大過得去啦 ，OK 啊。因為如果佢唔出賣耶穌，耶穌就唔會釘十字架。佢唔釘十字架嘅話咧，咁你都冇十字架攬㗎咯喎。喂，你冇得撈㗎咯喎，你驚嘛？
猶大出賣耶穌係神嘅安排嚟。係啊，即係神專登扇你猶大一鑊。神，請你原諒我嘅暴力，請你啟示我點樣去打救呢個學生。喂，星哥，呢度冇網管噶喎，你想做就去做啊！做咩啊？你又想抄聖經啊？哦，呢啲小事啫。至於神打唔打救，我都遲啲先講。但係我而家就想即刻打救你。星哥嘢，星哥你啲拳真係準啊！不過有啲唔係幾好嘅預感喎。又係嘅，好得罪唔得罪，得罪黃牧師。黃牧師係全校最大嘅，仲大過我同校長。你得罪佢啊，隨時飛你出校啊！唔早講啊你啊！唔記得咗啊嘛！行啊！行啊！我睇你點樣打救我？行啊！哇！你好嘢，訓導主任，使乜講啊？快走啊！訓導主任，做咩事啊？阿冇，有啲嘢想入廁所請教下你啫。唔想入廁所啊！阻你一陣啦，就呢處啦，好嘛？入廁所好啲。喂，冇走！訓導主任。唔好意思，丁生，我嚟遲咗。唔緊要，我相信呢度冇人會覺得係損失。好，丁生快人快語，我今日嚟係要揾你傾單生意，希望唔係文哥生前同你傾過單。川島芳子小姐非常欣賞丁生嘅才華，許文強傻仔啫，丁生係絕頂聰明嘅人。我相信你應該聽過識時務者為俊傑呢句說話。哇！一睇佢樣知係奸人嘅祖先，一睇佢個嘴就知佢想講乜。你翻去同我話俾啲日本人聽，我丁力咩都敢做，就係唔敢做漢奸。喂，你唔好敬酒唔飲飲罰酒啊！你唔好敬酒唔飲飲罰酒啊！你敢同我丁力講啲咁嘅說話？你好嘢，我哋扯。你好嘢，我哋扯。哇，咁犀利嘅，佢想講咩你都知道晒啊！奸佬對白好例牌嘅，我哋個年代部部戲都係咁講嘅。我已經同你鬆咗綁啦，你走啦。用手同我鬆啦，好心。懶叻。乜冇斷到咩？你話？人嚟。係。鬆綁。專女小姐，你到底想我哋點啊？想你攞丁力嘅人頭翻嚟見我。攞丁生嘅人頭？其實你夾硬要我咁做冇用嘅，我根本就落唔到手。係咯。你一定催眠你自己，整到自己好憎丁力，咁咪落到手咯。咩催眠？你跟我講啊吓！我要殺死丁力呢個仆街！殺死丁力個仆街！佢就係咁樣喺我面前大聲嗌，把聲係幾咁凄厲，個樣係幾咁衰相。終於我發覺個川島芳子原來係傻嘅，咁我冇理佢，就咁走咗出嚟。76號係龍潭虎穴，你咁易走得啦？皆因我曉特異功能啊嘛！你睇我唔到，你睇我唔到，咁就咁就走甩咗。丁生，你坐呢度啊。唔會咁簡單，日本人一定有陰謀，後日嘅賭局一定唔可以輸。喂，星姐，乜你聽嘢中意開咁大聲嘅咩？吓？你講咩啊？再講多次，聽得唔好清楚啊！吓咩話？哦 ，sorry， 丁生，其實你唔使咁擔心啊，因為據我所知咧，日本人喺8年之後就會投降，因為美國人咧掟咗個叫做原子彈。
硬啊！食啲唔食啲啊？星仔，你有咩要同我講啊？大少，你杯牛奶已經放咗喺書房啦。丁生，不如我哋捉翻枚波自己企好嘛？星仔，你老老實實答我一個問題，係咩咧？你係咪真係好中意余仙小姐？點解咁問？喺我心目中，朋友遠比女人重要，尤其是你而家身係國家嘅安危。如果你真係中意余仙嘅，我決定退出，成全你，等你可以專心為國家打擊日本人。星仔，你冇事啊嘛？我冇，我只係覺得丁生你對我太好啦，我真係好慚愧。丁生，我有啲口乾，俾我飲啖先啦。好似大啖一啲啊！喺我呢度亂飲嘢就唔緊要，喺出邊就唔好啦。日本人喺呢年來專門用一種家屬謝禮散嚟毒害我哋中國嘅重要人物，大俠霍元甲都係死喺呢種毒散之下。呢種毒有幾個特徵，第一就情緒異常興奮，第二全身無衣，第三手舞足蹈，手腳不受控制。跟住就發冷抽筋而死。咩話？臨死前居然仲可以施展呢招老漢推車，好嘢！請受小弟一拜。好一條硬漢。係咪住阿叔？隔山取火喎，梗係隔山取火，其實有啲料到。阿叔啊，我嗰邊睇下有冇招乞衣煲飯。仲有招乞衣煲飯，真係航海無涯。